弟兄姊妹平安，今日嘅靈修題目為傷害性不大，侮辱性極強。經文係以弗所書第5章1至到第7節。經文咁樣講：所以你們該效法神，好像蒙慈愛的兒女一樣，也要憑愛心行事，正如基督愛我們，為我們捨了自己，當作馨香嘅供物和祭物獻與神。至於淫亂、污穢或貪婪，在你們中間連提都不可以，這樣才符合聖徒嘅身份。淫詞、愚妄的話、戲笑的話都不合宜，總要說感謝的話，因為你們確實知道，無論是淫亂的、污穢的、貪心的，在基督和神嘅國裏都是沒有份的。貪心的就像拜偶像一樣，不要被人虛浮嘅話欺騙，因為這些事神嘅憤怒必臨到那些悖逆嘅人，所以你們不要與他們同伙。今日經文提醒我哋，信主嘅人要活出愛同埋聖潔，我哋唔可以講污穢嘅話，唔可以做不義嘅事。呢啲道理其實好容易明白，但係活出嚟真係好唔容易。唔係話我哋唔想去遵行聖經嘅教導，而係我哋嘅肉體非常之軟弱。Our flesh is very weak。所以咧，我哋需要聖靈 Holy Spirit 先可以對齊神嘅標準。喺第4節入邊，保羅提到3種不合宜嘅言語：淫詞、愚妄嘅話、嬉笑嘅話。今日咧，當我哋去應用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小心，我哋咧唔可以take it too literal， 我哋唔可以咧太字面化，好似當初耶穌教導我哋一樣，唔可以好似法利賽人一樣，凡事淨係睇表面。所以咧，喺今日我哋所處嘅語言文化同埋環境入邊呢，我哋睇到其實係好大嘅變化。所以我哋更加要留意嘅呢，係呢個講話嘅人背後嘅動機同埋個 context。個 intention 係好重要，因為經文呢提醒我哋呢係要憑愛心去行事，所以呢，我哋要用愛心去量度。我哋嚟睇下咩叫做淫詞好唔好啊？其實呢，淫詞呢，我哋要了解一樣嘢呢，就係唔係所有粗俗嘅話呢，其實都係帶有惡意嘅喎。淫詞呢個詞呢，喺當時希臘文化入邊呢，指嘅係真正一啲帶有傷害性、有侮辱性同埋貶低他人嘅一啲嘅低俗嘅語言。但係今日我哋都知道啦，喺我哋身處呢個粵語嘅文化當中，可能我哋聽好多棟篤笑啊，聽黃子華，有陣時喺我哋嘅對談入邊呢，我哋都會不自覺嘅去加入一啲新嘅詞彙，可能聽起上嚟呢比較低俗嘅語句。尤其是喺年青人之間啦，我哋年青人啦，為咗拉近距離啦，可能我哋會用一啲聽起上嚟比較低俗嘅詞去表達一種親密嘅方式。但係呢，我哋要睇一睇，其實呢啲言語，就算雖然表面上睇起上嚟好似好粗俗，但係我哋都要睇一睇，其實佢當中有冇帶住一啲侮辱性喺入邊喎。所以我哋話呢，說話嘅語氣同埋動機係好重要嘅。打個比方啦，如果有人呢好溫柔，帶住一個好 friendly 嘅語氣同你講，你真係好乞人憎啊！你真係好乞人憎。其實我哋唔會覺得對方係冒犯緊我哋嘅。相反，如果有人呢用一啲好惡嘅語氣，甚至乎一啲好兇惡嘅眼神望住你講 sorry 咯。或者我錫晒你啦，得未咁樣？如果佢哋係講呢啲說話，帶住一啲好兇惡嘅語氣講嘅時候呢，有陣時我哋會覺得反而係好反感嘅喎。所以我哋唔可以呢根據話語嘅表面嚟到去判斷㗎。我哋要學識呢分辨背後嘅心意。我哋唔可以好似法利賽人一樣，只係睇外表嘅字句，而忽略說話背後嘅愛同埋傷害。第二點，我哋要了解呢，其實唔同文化、唔同年齡嘅人呢，對說話嘅接受呢，其實係好不一樣嘅。我記得有一次呢 Pastor Jacob 呢喺佢嘅講道入邊呢，佢用咗一個 term 叫做 PK。
喺佢嘅世界入邊嚟講呢， PK 呢就等於 pastor's kid， 即係話一啲牧者嘅小朋友。喺佢嘅文化入邊呢， PK 係等於牧者嘅小朋友。但係對於一啲呢，我哋嘅 youth 啦，我哋嘅年青人啦，可能佢哋呢，即係都接受過粵語文化嘅教育啦， PK 對佢哋嚟講係有唔同嘅意思，所以佢哋呢就攬住個肚就笑到收唔到聲啦。而 Pastor Jacob 係唔知點解嘅。所以我哋再次睇到呢，其實唔同地區對唔同詞彙嘅接受度係非常之唔同嘅。所以呢，我哋真係要有智慧同埋同理心，我哋要學習企喺對方嘅角度，先至可以揾到嗰個平衡。我哋一齊嚟到反思一下呢啲嘅問題啊！嗱，當人哋講嘢令到你唔舒服嘅時候，你有冇試過去了解對方嘅用意、context 同埋 intention 呢？你會唔會願意主動嘅同對方去溝通，願意嘅去了解，願意嘅去包容？你會唔會咁樣願意呢？又或者你會唔會願意學習用一種更加有智慧，同時間亦都帶有幽默感嘅方式去溝通呢？我哋一齊去禱告啊！在天父親，多謝你呼召我哋活出聖潔嘅生活。求你俾我哋更加多嘅智慧同埋愛心、包容嘅能力。求你原諒我哋常常因為自己嘅軟弱，去講出一啲可能冇乜 EQ 或者傷害到人嘅說話。求你賜俾我哋智慧同埋分別嘅能力，幫助我哋真正嘅去憑愛心去行事，俾我哋更加多嘅智慧去了解對方嘅說話同埋用意，亦都幫助我哋唔好輕易講出一啲傷害人嘅說話。願我哋喺幽默中仍然保持尊重，願我哋所有嘅話都能夠彰顯你嘅榮耀。感謝你嘅體恤、原諒、鼓勵、教導。感謝天父爸爸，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，Amen。